然後咧，我哋繼續就出詩詞，因為咧詩詞咧亦都係我外公佢臨死曾經喺即係日本醫院嗰度講過，呢個咧係我爸爸記錄嘅。我爸爸喺呢一本書何孟行雲煙散憶嗰度記錄過，話佢生前嘅思想言論都已經陸續跟住時事嘅演變而出版過、發表過，而可以真正流傳後世嘅就係佢嘅雙照樓詩詞啦。咁大家都知道，好多人都公認汪精衛嘅詩詞係一流嘅呢個咧就係雖然汪精衛係一個受爭議嘅一個人，但係佢詩詞嘅造詣咧就差唔多冇人會爭議嘅，所以咧我哋都覺得呢個係好應該做。咁呢個咧詩詞彙編咧，亦都係會教本嚟嘅，因為咧我哋要知道其實乜嘢係真正係汪詩，真正係佢自己寫。原來其實佢生前嗰陣時咧，都已經發現咧，有好多人咧就用咗第二啲人嘅詩，話係佢寫嘅。係啊係，呢個係佢在世嘅時候已經係啦。梁山都講過，佢以前出版過一本書，原來入邊好多錯字啊，佢生前都已經有，但係咧佢死咗之後咧，更加容易俾人哋話有啲詩係佢寫，但係其實唔係佢寫嘅。例如一首自嘲詩，咁第一即係認識汪精衛嘅人咧，都會覺得自嘲即係佢笑自己，佢臨死嗰陣時最後一首詩話係自嘲詩喎，咁好多人都知道，咦佢應該唔會自嘲，佢冇需要自嘲，但係咧我哋需要用資料、用文獻、要用證據嚟去認證究竟呢首係咪真係佢寫。結果我哋真係研究到，知道呢一首詩係原來即係嗰個故事係原來一個人即係根本係虛構出嚟嘅。所以咧呢啲咁嘅資料咧，我哋都擺咗喺呢一本書度，而且我哋呢一本書嗰個底本咧係用佢自己嘅手稿。咁詩人啊，多數唔會亂咁寫自己嗰啲詩詞嘅，所以咧呢真正係可靠嘅版本，只有我哋出呢一本。所以呢一本書咧係唔出唔得嘅。詩詞彙編咧分開上下冊，上冊咧就係佢詩嘅謄錄本，下冊咧就係將我哋手上見過睇過嘅，我爸爸收藏嘅手稿全部都用圖片咁嘅形式同大家分享，亦都有一啲係佢將嗰啲詩係喺人哋嗰啲畫嗰度啊，嗰啲畫作啊嗰啲都攞晒出嚟。咁呢個係一個好難得、好完備嘅、好齊全。係啦，而且係中意汪詩，亦都中意書法，中意大家自己欣賞詩詞。應該係一個好好嘅根據，我覺得。